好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喺呢邊係Katy Asian Town，你睇下，差唔多喺Katy嗰邊喺 Texas，呢個都好靚嘅，呢度好多餐館可以嚟食。如果譬如大家喺第二個州嚟，好似加州New York 佢有過嚟玩，呢度都唔錯。入呢度食都有得買餅買餸呢度有奶茶添。呢邊有sushi、ramen sushi， 好靚。呢度有個地方叫Xmart 個 shopping centre， 好似買嘢食咁 grocery 咯。好，呢度又睇下，哇，好多車呢邊，特別多車。差唔多呢度係個 Asian Town， 但係唔係喺 Bel Air， 但係喺呢邊Katy呢邊。哇，睇下好多餐館，沙巴 Noodle House、芬記、Happy Lemon， 有乜有想食乜就有乜啊！呢個地址呢度係2311 Colonial Parkway Building A 呢邊。我呢個地址呢邊喺Katy，OK， 好。多謝晒哈，好，有咩再傾，唔該，好，拜拜。